大家好，我係奧巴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由郭富城、許欣怡主演嘅《無名指》啊。咁呢一套講有關親情嘅溫情片，又好唔好睇呢？咁以下落嚟嘅時間就有劇透成分嘅。如果大家未睇嘅呢套電影，可以睇完再返嚟睇我嘅影評。又或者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喺片頭畫面返嚟，我哋就可以開始啦。首先都同大家講下呢一套電影嘅故事大綱啦。由郭富城飾演嘅鄧叔賢，咁呢，佢係前香港壁球連續3屆嘅冠軍得主嚟嘅，但係因為膝頭嘅受傷啦，咁所以呢，佢就再冇打壁球比賽，咁同埋呢，佢嘅生活亦都變得好潦倒啊。咁由鮑起靜飾演郭富城嘅媽媽啦，咁呢，佢有一次呢，就叫阿郭富城就返去佢屋企嗰度住，咁原來郭富城呢，係有一個由許欣怡飾演嘅18歲嘅女。咁而呢一個女呢，係天生有肌肉萎縮症嘅，咁長期呢都係要坐喺輪椅嗰度，咁由阿鮑起靜呢獨力去照顧。咁阿許欣怡就因為阿郭富城離開咗佢，唔照顧自己呢，而好痛恨阿郭富城啦。咁究竟兩父女會唔會和好如初呢？而阿許欣怡之後嘅命運又會點呢？咁就留翻俾觀眾自己睇啦。其實近排都有唔少有講呢啲親情嘅溫情片上映啊。咁究竟呢一套又有冇感動到我喊呢？咁我都講下呢一套電影好嘅地方先啦。其實阿郭富城做戲呢，我自己就幾中意嘅。咁今次呢，就飾演一個比較老到嘅前壁球嘅香港冠軍啦。其實呢，有少少似佢之前麥路人嗰一個嘅角色咁樣啦。而另外阿鮑起靜就更加唔使講啦。佢呢啲老戲骨呢，影乜呢就似乜噶啦。今次呢，佢就做阿郭富城個阿媽啦。咁佢同阿郭富城呢，都會互相鬥頂撞下。咁其實呢，都係做得好好嘅。咁另外呢一套電影嗰個題材呢，非常之貼地啦。天生肌肉萎縮症嘅小朋友，咁其實呢，香港都有唔少呢啲咁嘅 case 啦。咁另外香港嘅住屋問題啦，阿郭富城要住喺工廈，同埋呢，如果郭富城唔返去嗰間屋企住嘅話呢，阿鮑起靜離開咗之後呢，就有機會俾人收返間公屋啊咁。同埋呢，生活嘅經濟好拮據啊，好困難咁樣，其實呢，都好易令到香港人呢引起共鳴嘅。跟住我就講下覺得冇咁好嘅地方啦。有啲人呢就讚阿許欣怡今次嘅演出演得好啦，但係呢，我就不敢苟同啦。對上一套睇佢嘅作品呢，就係同阿鄭伊健嘅久別重逢啊。嗰一套我覺得佢就做得 OK 嘅，而今次呢一套要飾演一個患上肌肉萎縮症嘅少女，除咗佢長期係坐喺嗰張輪椅，又好似瞓捩頸咁嘅樣之外呢，同埋佢間唔中就會發下老豆脾氣咁樣，基本上呢，我就感受唔到佢作為一個病患者，佢生活有幾困難啦，同埋有幾痛苦。同埋佢對郭富城嗰個嘅痛恨呢，亦都係我覺得比較流於表面啊。劇本就寫阿郭富城同梁詠琪，初初就以為許欣怡嘅病呢就唔會過到2歲啦，但係最後就竟然可以一直長大喎。然後呢，就話佢哋竟然放棄個女啦。其實呢，我覺得就幾唔 make sense 嘅。難得個女可以繼續生存到，咁唔係更加應該珍惜嗰個女嘅生存每一分每一秒嘅咩？當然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包袱嚟嘅，但係生得佢出，咁而家幸運呢，可以安然度過到2歲，然後就反而覺得佢太長命。郭富城一開始就話連波都冇得教啦，斷估呢，就因為佢個膝頭嘅傷患影響啦，淪落到呢就要去炒場賺錢啊。但係返去同返許欣怡一齊住之後呢，又發奮圖強喎，即刻 call 阿譚耀文呢，就 out 啲學生俾自己，竟然第2日呢，就即刻有2個學生俾佢啦。另外一個疑問啊，就係喂，咁你唔係因為隻腳嘅傷患教唔到波嘅咩？咁點解而家又教到嘅呢？咁點解之前又唔教呢？再者啊，電影嘅後段其實有講阿郭富城，因為呢係想去比賽賺嗰啲嘅獎金去養阿許欣怡嘅，結果就不幸比賽途中呢，就傷到膝頭哥啦。然後呢，咁就要離開阿許欣怡，同埋就算你離開咗許欣怡之後，你嘅生活又有變好咩？咪又係淪落到要喺度炒場。所以其實呢，我覺得呢一 part 呢，就已經唔係咁講得通嘅。另外阿郭富城開始搞翻波之後，我唔知而家打壁球嗰啲人仲係咪好興戴嗰個嘅頭箍去箍住啲頭髮噶啦？我自己感覺呢，呢一個造型就勁 old school 啊，感覺就好似90年代嗰啲見到啲人呢，就中意咁樣箍住啲頭髮去打波嘅。家下阿郭富城時時刻刻呢都箍住啲頭髮，就當正自己係壁球教練。其實我覺得呢，真係有少少老尷嘅。而成套戲我覺得最差嘅感覺呢，就係純粹喺度賣慘啊，為慘而慘。郭富城3屆香港冠軍不幸受傷呢，就搞到咁潦倒。
鮑起靜咁辛苦一個人照顧許欣怡，仲要生埋腦嘅 cancer。許欣怡肌肉萎縮症，成世人呢就坐喺張輪椅嗰度。係嘅，其實的確係好慘嘅。但係電影前半嘅時間呢，對於人物嘅描寫啊、感情嘅堆搭啊、各人嘅感情關係啊，全部都未做好嘅時候，然後就所有閃事呢一嘢就爆晒出嚟，感覺呢其實都真係幾差嘅，就好似擺到明同觀眾講，我哋一家呢係好撚慘啊咁樣。套戲名呢就叫無名指啦。我睇故事簡介就話許欣怡呢只係得返無名指可以喐啫，但係實情套戲呢有好多時間，其實許欣怡呢好似隻手都仲喐到㗎喎。之後就話許欣怡嘅情況就越嚟越嚴重啦。咁我見有一兩個 shot 呢就真係好似得返隻無名指喐到咁樣，不過呢就好輕輕咁帶過啊，咁突顯唔到呢一套戲名同個主題嘅關聯。咁我覺得呢度呢又係差少少嘅。咁我都講下觀後感啦。嗱，老老實實，我睇呢啲有關親情嘅溫情片呢，不嬲都係我嘅死穴嚟嘅。加上郭富城就飾演一個過氣嘅壁球運動員啦，咁我自己呢都係一個教練嚟嘅，咁啊應該呢都有切身之痛啦。咁啱佢又有個女，嗱咁當然啦，我個女就好健康，乜事都冇嘅。但係逢親講啲父母啊、仔女呢啲咁樣嘅戲呢，其實我自不然就會好易代入咗嗰個角色裏邊嘅。咁其實我應該睇呢一套戲呢，就應該會喊到豬頭咁嘅，但係結果呢，咁就真係唔好意思啦。呢一套戲我係一啲感動都冇啊，唔係話冇眼淚，而係一啲嘅感動嘅感覺都冇啊。咁啊唔知係我冷血咗啊，定係編劇導演失敗整喊唔到我呢？咁我都評一評分啦，我只會俾7分啫。其實題材我覺得一啲都唔差嘅，但係一味諗住喺度賣慘，想整喊啲觀眾，偏偏呢就完全感動唔到人。咁啊真係我覺得喺溫情片裏邊算係一部失敗嘅作品啦。唔知大家有睇咗呢套電影未呢？如果睇咗嘅話，都歡迎留言互相交流一下。中意我嘅片可以 like 我嘅片 ，subscribe 我 channel，share 俾朋友睇，撳埋鐘仔有新片就會彈俾大家睇噶啦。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先，我哋下條片再見。